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午安嚇。今次非常之開心，能夠再次重演我哋嘅《白蛇許仙情緣千年》。咁好開心咧，能夠再次重演呢套戲啦。咁我哋大家都好希望咁啊，今次再次重演。咁師姐都佢要求大家都知嘅，每次都有不斷去改進，不斷去即係覺得有地方值得更新嘅改進嘅，我哋都不斷去努力去更改去做好呢套戲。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多多支持啊！咁飛騰咧？咁好開心好多謝師姐今次可以再重演呢一個白蛇，咁亦都係一個好大嘅陣容啦，同埋台咁多位同埋有咁多啦，有同師傅啦，同埋老師幫我哋編排好多嘅舞場嘅嘢啦，咁所以都希望喺今次再能夠重演嘅時候，喺情感上啦會有更加完美嘅一個演繹咯。黃哥。各位傳媒界朋友同埋嘉賓大家好。今次師姐又帶到啲精彩節目俾大家啦。大家放心嘅，雖然係重做，但係好多嘢一定係唔同嘅。後邊仲有彩蛋先。希望大家到時候就長多多支持。多謝晒。曉月。各位朋友早晨，大家好，好開心可以參加今次嘅重演，多謝師姐，多謝徐姐，多謝咁多位前輩，咁我會繼續努力做好青蛇呢個角色，多謝。黃偉。大家早晨，多謝師姐啦，今次重演白蛇我就第一次參加嘅，就飾演鬼婆嘅，我會努力做好，多謝。多謝師姐多謝各位前輩帶領，我會繼續做得更好，多謝。大家好啦，好榮幸再次參與師姐嘅製作，咁咧今次要練功啦嚇，大家都辛苦。好開心啦！今次我哋新娘祝今日3度重演，咁我希望每次嘅演出都有每次嘅新鮮感帶俾觀眾。咁首先就非常之開心，今日有呢套戲能夠3度重演啦。首先第一個多謝師姐，再俾機會我哋去演繹好呢套戲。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嘅。呢個好多謝各位師姐、各位師姐，能夠可以第3次3度重演呢個新娘作，實在呢一個戲係非常之即係擺咗好多心血喺呢個即係戲裏面啦，一個調度啦，同埋咧另外就係感覺啦，公哥哥咧就會為喺呢個 cover 裏面咧，即係竹劍頭會有個新嘅一支曲啦，咁亦都係即係佢哋喺一件好即係好好聽、好動聽，希望第時大家可以多多留意、多多支持。好啊，森哥。好，首先各位早晨先嚇，各位我啲前輩啊，無論晚輩都好啦，師姐會員贊助嘅參與。今次嘅梁祝同上次係有所唔同嘅，因為我哋上次演出過2次之後，覺得有啲嘢要執，咁亦都加咗其他氣場，會見到馬文才啊，咁喺情理上係比上一次係更加好。咁希望各位臨場可以多多指教一下、指導一下，睇下套劇可唔可以做盡善盡美。希望呢個就係我哋嘅目的。多謝各位。好啊，馬文才你講嘢啦。再次多謝師姐啦，今次梁祝嘅3度重演，我都係第一次參加嘅，就飾演馬文才，希望有新嘅火花。多謝。好啊，嘉彤。咁多位早晨，新娘祝可以第3度重演咧，我覺得係一定有佢嘅實力喺度，亦都係有好多觀眾中意睇嘅。咁呢一次亦都有唔同嘅演繹啦。咁希望大家早啲買飛，咁就早啲支持我哋。多謝。好，阿玉娟姐。多謝師姐再次俾機會我，咁希望做得更好。多謝。好啊，到羅你先。多謝師姐，多謝師天嘅製作團隊，我希望再接再厲，繼續努力。好，多謝晒。今日非常開心喺呢度同各位傳媒界嘅朋友、各位前輩講聲早晨先。今次可以再次有機會重演第3度重演呢個《生無不歸》，
我覺得非常之難得啦，亦都好非常之珍惜呢個咁好嘅機會啦。生活不歸咧，呢個戲係一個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戲啦，亦都係一個考牌戲。咁希望今次重演咧可以精益求精，更上一步，可以演得更加合理啲。亦都我哋有非常之出色嘅前輩啦，同埋各位演員一齊合作咧，非常之難得嘅好開心。咁希望大家都繼續努力將呢出戲可以更加完善做得更好啲。多謝大家。好啊，非常。都係多謝師姐，我哋師姐。其實能夠可以每一個作品都能夠再重演，就好似我每一次都同一個一個朋友再見面咁，即係每一個角色對我嚟講都好似一個朋友。每一次能夠同呢個朋友再見面，再同啲曲詞再睇嘅時候，其實每一次都有另一番滋味，有另一個嘅體會。咁所以我好感恩能夠有呢個機會可以再第3度重演呢個《新胡不歸》，亦都好希望將呢個《胡不歸》本身我哋粵劇嘅經典，能夠將佢更年輕化，或者係更加盡善盡美。多謝大家。好，森哥。好呢個胡不歸同我以往演胡不歸咧就完全冇睇法，係啦。初以為話演胡不歸好易成嘅啫，尤其是個武生有乜嘢啊？哇！點知頭上已經要上黃梅調，喺我嚟講真係呢個都幾大嘅挑戰。雖然話以往都成日都聽嘅喺啲粵語長片裏面，但係今次係要自己唱咧就係另一回事。咁所以都要落啲功夫嚟到處理個角色，希望到時能夠唔會令大家失望。多謝我。大家好，多謝師姐再俾機會我。第3次再做呢個新胡不歸啦。咁我自己就好喜歡呢個文芳氏，即係男主角嘅阿媽嘅角色嘅，即係佢又乞人憎得嚟咧，又唔乞人憎啦咁樣，咁係好好玩嘅。咁呢個新胡不歸喺我自己嘅戲份嚟講咧，都保留咗大部分係原本嗰個劇本嘅內容同埋精髓喺度。咁我希望今次就再精益求精，將我自己最好嘅狀態同埋最好嘅演出呈現俾大家啦。多謝。今次胡不歸今次就歸嚟啦嚇。胡不歸呢個戲咧，其實同我師姐以往做嘅戲咧就都有少少差別嘅，因為呢個戲都係以文戲為主，所以冇咗好多人物佢冇咁多視覺上嘅衝擊，所以只係用以情去帶動觀眾，係咪俾嗰啲視覺上嘅衝擊嘛？冇咁多喺投影啊呢啲啊，但係咧佢係另外一班功力嘅，佢係呢個戲要慢慢靜翻低睇然之後去體會佢入邊嘅唱情啦、人物啦，同埋佢有少少感觸係點啊？師姐下次可唔可以俾佢做好人啊？因為全部係做大反派嘅。好啦，希望今次可以帶到啲新嘅嘢俾大家啦，因為戲真係要不停咁做嘅。你話頭一老試做都係一個磨合嘅過程，即係最終係要經過慢慢不停咁做，要去摸索，先會有更加好嘅精彩嘅嘢俾大家。希望今次可以越嚟越精彩，多謝大家。好，多謝黃哥，咁我覺得喺呢啲戲裏邊咧，咁有每一次唔同嘅演繹啦。咁喺度真係多謝師姐，咁可以俾我唔同嘅戲有唔同嘅角色，咁會喺新戲去做嘅時候再多啲磨練。多謝大家。好，能夠師傅可以。各位早晨，多謝師姐，多謝師添，多謝各位前輩，多謝台上各位前輩。咁再次做春婆呢個角色咧，希望可以更上一層樓，帶到更多嘅感動位俾大家。多謝各位。今趟呢個新龍鴨盞嘅電影咧，都已經係有呢個演出嘅。咁今趟我哋咧會借用呢一個嚟演繹。咁當然我裏邊好多人物咧，大家咧可能睇一次都未必睇得晒。其實最好睇晒3晚啦，係嘛？因為有啲人物咧係比較神秘啲啊，或者爾虞我詐，好多劇情喺裏面咧，同我哋普通以往常見喺台上嗰種嘅開打。咁究竟佢諗啲乜嘢打俾大家睇咧？都要埋個關子啦嚇。咁當然大家拭目以待。希望我同咁多位同業，我哋嘅後學又好，同輩又好，大家一齊演出咧，能
又擦出火花。今次又好非常之開心啦，咁又可以同阿龍哥一齊，同埋好多前輩啊，咁啊同阿新哥啊，咁啊好多各位前輩一齊去合作呢套新龍門客棧。咁啊大家都知道龍門客棧新龍門客棧咧，就係大家喺電影大家都好熟悉。到底係張曼玉角色啊，因為梁家輝角色啊，咁大家都喺度猜測，我哋希望大家觀眾多多支持。好開心身為其中一份子啦。咁最重要咧就係大家希望大家台前幕後大家都演出成功，觀眾亦都多多支持我哋，多謝。能夠每一次可以同前輩們同埋一班台上台下咁多一個大製作，其實係好難得，特別係即係而家喺粵劇界嚟講，真係越嚟越少，所以我哋真係每次都好珍惜，同埋我自己都係好珍惜每次喺台上面能夠同大家一齊由即係睇住呢個劇本點樣誕生，點樣大家去再refine 呢一個劇本，點樣去即係每一次希望可以再做得好啲，再做得好啲嘅時候，能夠俾到一個作品去誕生係一件好榮幸嘅事，亦都係非常之期待嘅事，所以多謝大家。我喺劇中就飾演萬花仙嘅，多謝師姐嘅信任啦。我希望自己做可以做得最好啦，咁可以同啲前輩們一齊學習，多多指點啦嚇。多謝大家。好，我哋有請表演。多謝師姐，多謝徐姐，多謝師添，俾呢個機會我參加呢個演出，可以同咁多位前輩合作，好開心，我會努力嘅，多謝。好，我哋有請新哥。好，都係嗰句多謝咁多位，亦都多謝師姐，真係不惜工本。睇下舞台上嘅演員，即係成差唔多2班、3班，甚至乎4班嘅劇團都容納咗呢啲人，真係所以可以講都係嗰句啦。我諗滿座都蝕本啊，都唔夠錢至關幾，同埋睇到自己嗰個樣咧，哇！幾廿年都冇見過呢個樣，真係由出道嘅時候係呢個樣到而家，突然間見翻都好點講咧，好懷念當出道嘅時候，因為而家呢20幾30年都係掛鬚嘅角色，突然間見到咁嘅樣，咁所以都要揣摩一下呢個角色嘅，因為我係做太監啊，攞嚟西廠啊，咁而且今次係比電影裏邊更加複雜嘅，好似阿龍哥話齋，好多爾虞我詐、勾心鬥角，我哋仲係加埋另一個廠落去嘅。咁至於咩廠咧？咁大家到時睇戲就知㗎啦嚇。今次真係唔簡單，今次真係新嘢，因為以往咧好多戲都係我哋粵劇本有個題材嚟嘅，我哋有啲方向可以參考嘅。今次新龍門客棧係一個影視嘅作品，佢所有個道具啦，哪怕係武器啦，都未必係我哋粵劇以前用開啲嘅，可能18般武器以外嘅嘢嚟㗎啦，同埋演員嘅衫啦，同埋甚至可能一啲表演嘅作風，即係個風格都要變，需要變嘅，因為佢係一個比較新穎一啲嘅作品，所以今次我都真係有少少期待，亦都有少少壓力嘅，真係有啲壓力嘅。因為呢個作品係一個本身係影視嘅著作嚟嘅，你要點去做出用粵劇去做出你粵劇嘅特色，同埋你精彩嘅嘢係要花心思嘅，所以真係好佩服師姐夠膽諗，亦都夠膽做，亦都可以做得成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都非常期待呢個新龍門客棧嘅，又會同咁多位前輩學習啦。我會盡自己嘅努力做好，多謝。好，振文。好榮幸參與其中啦，好多謝師姐嘅信任啦，亦都好期待同埋好緊張嘅，希望可以通過龍門客棧咧，可以向咁多位前輩學習，都好期待呢一個新嘅劇目。啲戲迷朋友佢哋亦都好期待咁，亦都希望呢一套戲或者係師姐嘅所有嘅作品啦，7月15號到呢個20號嘅幾套戲都可以帶埋，同埋各位都演出成功。多謝。多謝晒。首先當然係非常多謝師姐。除咗多謝師姐俾機會咧，因為我哋2位都唔係第一次
參與師姐嘅製作啦，亦都唔係第一次為師姐嘅戲去編製劇本。但係我個人而言咧，特別多謝師姐今次對我嘅信任，俾我擔任一個執行導演嘅呢一個崗位。咁今次呢套戲好特別嘅，因為頭先大家都講過啦，係用電影去作一個參考啦。咁好開心得到電影官方授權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係根據徐克嘅版本咧去做一個藍本。嗱不過咧，頭先都見到啦，我哋演員咧陣容非常之鼎盛嘅。咁所以咧，當中嘅故事、當中嘅角色，亦都加入咗好多新嘅元素。咁可能咧，觀眾們一入到嚟就可能已經諗到邊個派別都知道邊個係邊個。其實唔係嘅，因為咧，我哋今次再加入咗一幫新嘅人馬。咁我哋咧都好刻意咧喺劇本嘅早少少嘅場數啦，都唔太透露佢哋嘅身份。希望今次嘅觀眾們咧一齊去到估下，動一動腦筋咁啊睇戲嘅時候咧，咁就要花入多少少自己嘅想像，多啲嘅自己嘅思考啦咁樣。咁亦都喺舞台調度上面咧，我哋都希望可以加入少少新嘅構思嘅。咁透露少少啦，我哋今次咧嘅佈景咧都係比較特別㗎好多咧一啲實景都會出現嘅。咁所以咧喺個舞台調度上，我哋都有少少參考到一啲現代舞台劇嘅方式啦。咁所以咧今次就略為宣傳一下啦。除咗我哋一般睇開粵劇嘅戲迷咧，亦都歡迎你哋帶一啲未睇過粵劇嘅觀眾入嚟，可能咧都會俾到一啲新嘅想法俾你哋嘅。多謝。大家好，我係李霆鋒，係今次新龍門客棧嘅雙編劇之一。其實基本上關於今次嘅製作套戲咧，永森已經講晒啦。我可以講嘅嘢就係、其實因為我哋今次個戲係頭先黃哥都講過啦，係有別於我哋本身粵劇傳統嘅劇本啦，我哋係由一套電影嘅作品移植過嚟，咁我哋亦都係向呢個經典嘅電影去致敬，所以有好多嘢咧，我哋都要重新喺一個舞台上面去點樣磨合，去點樣盡量做到可以做到電影嗰個緊張嘅感覺，但係又唔會違背到我哋舞台上面嘅規則。咁所以亦都係要好大程度上依仗投影方面啦、燈光方面啦、鑼鼓同埋音樂幾方面嘅幾位前輩去幫助。去達成呢一套戲嘅效果，係啦，咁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我哋呢個新作品《新龍門客棧》，多謝。多謝兩位。今次咧個新龍門客棧咧，真係個新挑戰，我覺得我而家已經諗緊都好難。咁人物多，咁大家都好期待。咁我又想加啲新元素入去，即係好似即係。超越舞台嘅冇錯嘅電影感覺，咁我盡量啦，因為人物多啊，我會盡力嘅，多謝啦。其實要講嘅咧，佢都講晒啦，俾佢哋咧。咁但係師姐森哥講得好啱，師姐每次做啲嘢咧，都唔自己為利源子弟，為所有戲迷都好着想嘅。佢真係不惜工本，佢搞啲嘢咧真係好新鮮好緊。咁今次打咧，我都覺得我都有啲難度嘅，因為佢今次嘅唔係普通粵嘅，龍哥頭先講，唔係普通喺台上打嘅打子，佢係好多新元素，好似係電影嘅動作啦。我都會同阿黃老師繼續去大家鑽研下點樣去配合嗰啲動作啊。黃老師都會成日教我嘅，咁我都好多謝佢嘅。係咯，希望期待有一個新嘅火花。今期都係辛苦田哥同華老師啦，我係負責音樂就盡量配合，辛苦咁多位，辛苦龍哥、周哥各位前輩、各位手足。頭先再重新望一望後邊嗰個大壁布咧，我就諗起我哋成個幕後嘅團隊啊，即係佈景部啊、投影啊等等。我哋要由14號一直早9點咧，就至到18號嘅夜晚11點咧，每一日都翻朝頭早9點做收夜晚。即係咁樣由朝到晚日日捱夜咧，好彩有海天堂龜苓膏啫。有龜苓膏咧，我哋就唔驚熱氣。Jimmy 首先多謝大家嘅靈感啦即係我12套粵劇，大家都全會界尤其是都好支持我。咁就今次6日嘅演期啦咁就頭3套咧就係重演嘅。咁
咁但係我係會堅持咧就舊戲新做，呢個係必然嘅事，一定要有啲變化嘅。咁我亦都好期待呢3出戲嘅演員喺個演繹方面有一個新高度，即係用你哋嘅戲去打動觀眾啦。咁啊當然我要提嘅咧就係我個重頭製作啦，就係呢個新龍門客棧，咁亦都好高興同阿龍哥第2度合作啦，亦都辛苦台下嘅所有台前幕後嘅演員啊、工作人員啊咁樣，咁希望我哋大家合力可以打造一出好戲咯。咁今次呢個戲咧就投資方面都好勁啊，淨係喺投影或者佈景方面都過幾十萬嘅已經係啊。咁你仲要知道係天花板嘅演員陣，即係好多嘢都未計算落去，都好即係都係幾大嘅投資。咁啊，但我覺得值得嘅，為粵劇試出新嘅彩虹係應該要去做呢條路，應該要行落去嘅。咁啊，另外我亦都係要好感謝吳思遠導演同埋思遠影業公司，佢係好無私，係將新龍門即係徐克版本嘅新龍門客棧嘅版權，以1元嘅象徵授權俾我哋新龍門客棧嘅後續嘅演出，咁啊非常多謝吳思遠導演。咁另外一個要多謝嘅就係我哋嘅冠名贊助海天堂吳耀明博士，佢哋都係全力咁支持粵劇啦，支持我哋嘅團體，支持新龍門客棧啦嚇。咁啊非常之多謝大家嚇，咁啊大家繼續努力。好，我哋邀請海天堂吳耀明博士上台。呢邊